又或者琳琅滿目嘅燒鵝啦，哇！一隻隻擺滿。燒鴨嗰度寫住20蚊一斤，清遠雞68蚊一隻。同埋睇下啲肉實唔實正啊！因為蟹唔係人哋店家呢度㗎嚇，蟹係買嘅都 OK 啊。睇啲肉，爆肉係嘛？爆肉呢個我最滿意嘅，哇！記得數啲蠔添，我食咗1隻，老婆食咗2隻，咁即係呢度係5隻，呢度1、2、3，呢度有5隻，咁就13隻咯，13隻。除咗深圳本地嘅，就係香港車牌，真係誇張，冇啊！粵 A 好似得我哋咋，其他好似外地嘅車牌都唔見有幾部。家庭車費幾多？平一晚應該60。嚇？行咯。自動扣㗎。哦，自動扣50蚊扣咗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終於嚟到深圳嘅第3集，終於亦都落起咗要擔遮啦。最初我哋諗住嚟呢度充電嘅，但係萬萬都諗唔到呢度嘅充電樁係全部都用唔到嘅。咁啊，應該唔係因為落雨嘅原因嘅嚇。喂，呢度咧就係叫做福田農貿市場啊，福田蔬菜市場我都唔知叫咩名啦。總之就大。我哋咧仲喺度揾緊邊度落去市場嘅地方咧，原來呢度係有電梯的。市場有電梯，東莞都有嘅。坐 lift 之前咧，入 lift 嘅時候咧，人已經有贈品咯。呢個係雞粉嚟嘅，咁啊係送咗好多嘅。我哋開始啦，不如咁啊，佢呢度咧係有3層嘅，核心咧就係1樓同埋2樓。咁喺呢度就係水果嘅批發。嗱，即係唔好成日話我又對比廣州點點，咁事實上係嘅，我哋都係想對比下價錢。究竟西朗平啊，定係嚟到呢度平咧？行下咪知啦。1蚊啊，1蚊啦，好啊好啊。呢個係梨嚟嘅，香梨。我哋食水果嘅量係好大嘅。不單如此喎，隔離嗰啲小蘋果仲要係1蚊一斤，2蚊一斤啊！至於我哋咧揀緊呢個寫係寫哈密瓜，但係其實咧係香梨嘅水果啦，1蚊一斤。隔離仲有試食添，哇，2蚊2。係啊，我又見到啊，只不過啱先你見到嗰個雪梨1蚊啫嘛，呢邊係啊，但係我哋買2蚊叫批發，咁你就當批發啦，係批發價啊。呢度全部賣芒果。其實我覺得係咁嘅，佢只要一多咧就平啦。咁同埋咧，仲有呢個係攞嚟做仿紙嘅啫，都唔叫仿紙啦，即係門面嘅啫。大多數咧4蚊啊，呢啲係咁樣，即係有少量殘缺嗰種嘅。係要你揀㗎嘛，又唔係一定要買嗰啲啊。2蚊半喎。攞嚟做甜品，呢個好，呢個好。好似木瓜咁大嘅咧，又會木瓜咁大啊！木瓜咁大嘅喎。哇！喺南沙買好死貴嘅。南沙係遊客生意啊嘛。度咧，除咗我哋面前見到2蚊半一斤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嘅有呢啲超底價啦，4蚊啦，我哋買咗2個7蚊3。我諗除咗我哋未曾去過嘅光南嗰批以外咧，呢度都算大啦吧？可能嗰度會比呢度大，但係個問題咧，嗰度絕對係冇呢度行得咁舒服嘅。呢度室內，我諗到夏天咧，應該仲係會有冷氣嘅。至於光南嗰批咧，就好似打仗咁嘅。如果去得到入去，幾多人啊？去完 Centre 級就過嚟呢度買水果。好耐未見過嘅啤梨又有啦。咁係因為始終喺深圳啊。近有港口啊，所以啲喺海外進口嘅水果係特別多嘅。嗱，呢度芒果又係2蚊半，或者菠蘿啦，都樂進口嘅香蕉都係1蚊半啦。仲有高州米椒反而貴啲喎，4蚊半。又有香蕉，還有2塊的哦，2蚊都有，選擇多係佢嘅優勢。有平亦都有貴，全部都係賣香蕉，全部啊，係啊，咁有啲賣一吉咁啦嚇，賣下蘋果啦。啱先我哋食嗰啲都喺度攞。唔出奇啊。即係酒店嗰啲香蕉都喺度1蚊㗎啦，因為咧呢啲果批嘅好可能佢哋係有公司咪有發票咯。嗱，我哋聽見好多都係潮汕人喺度做生意經商嘅，
西柚5蚊3個咋。咁呢個市場係非常非常之大嘅。先頭咧，我哋等緊燈嘅時候啊，老婆問我係咩，我未嚟過啊，我梗係懶醒話，呢度咪就係嗰批，我係隨口噏嘅啫嚇，就係誰不知真嘅。我係成個倉添喎，貓山黃榴蓮，全國包郵1件代發。呢邊又有本地蕉啦、雪梨啦、醜蘋果啦，一應俱全。市場環境就非常大嘅，唔係我哋成日見到嗰種好濕濕立立啊、好陰陰暗暗嗰啲批發市場咁嘅。即使我哋最中意嘅西朗都係啊，擺貨嗰邊咧邊會着到啲燈咁光嘅，擺貨㗎嘛。呢個肉菜市場呢度咧就水果啊，以水果為主，仲有一啲係凍肉啊都有嘅。哇！咁開心啊！連茶葉都有，嗰啲普洱茶啊、沱茶啊，我見到啊一粒一粒。然之後仲有西瓜賣，咁我估應該喺海南島運過嚟吧。仲有隻狗仔都要嚟市場買餸啦。見到有桔仔啦，係啊，8蚊。檸檬又有，不過個檸檬琴晚買過就算啦，因為雪藏喺雪櫃攞出嚟嘅。新鮮啊！新鮮。嗰隻馬來西亞邊嗰啲。係嘛？小青金。小青金。一般都10蚊一斤。8蚊一斤，呢度係賣緊。喺嗰邊都好多時10蚊。幾精神喎，即係佢唔會話睇上去個樣殘殘爛爛嗰種，係仲硬嘅。嗱，鏈內仲硬嘅。呢啲越南菜館啊，泰國菜館啊，買採購。細啲檔咧，除咗小青金以外咧，都係檸檬啊、百香果啊，一行一行。可惜琴晚買咗檸檬，所以就算啦。嗱，老細仲要係廣東人嚟添，佢自己喺嗰度打緊包，我哋自己過程。佢話1斤得啦，咁樣幾均真啊，100蚊係幾有信任啊，唔係均真。全部都係賣乾貨啊嘛。石盒田七都有，我哋已經買咗700-800個，我膊頭咧已經歪晒啦。咁啊，我哋繼續會往嗰個方向行嘅，誰不知嗰度仲咁多人添嚇。過嚟之前咧，又有睇社交媒體，好多人都話：呢度啲價錢唔係好平啫嘛，點解有人買啫？食傻仔咁樣。但係我哋喺廣州買過咁耐水果啦，你睇下我老婆就知啦。但凡咧，我哋去嗰啲市場啊，我好多時候咧，我會同佢講：嗱，呢個市場好啊，咁跟住帶佢去到，佢睇完一輪就走㗎啦。咁啊，點解咧？其實有幾個因素就係話冇明碼實價，又或者睇上去唔精神啊，價錢唔抵啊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已經買到滿晒啦。如果去到西朗啊，同埋沙縣嗰啲，幾乎係最平嘅市場啦。我哋去過，睇上去要慢慢揀先有咁精神嘅，同埋嗰度咧係賣蔬菜居多嘅。呢邊咧都有蔬菜賣，但係暫時少量係明碼實價。包括琴晚我哋去到嗰個市場都係我哋比較過價錢啦。大體上同我哋屋企附近差唔多，咁啊梗係會貴過西朗同埋沙縣㗎啦，貴過，但係水果係應該係抵買。好似對面嗰啲嗰啲水柿咁啊，10蚊7隻。多菜就唔算話好平，但係好精神啊！但係好精神，你睇下嗰啲苦瓜幾靚係咪先？又有呢啲廣西荔芋香芋啊，賣4蚊半，但係包到企理嘅。但係對面嗰啲水果就真平，我幾唔識啊！我都見到啦，有啲譬如啱先啲水柿咁，又或者嗰啲梨咁樣。佢雖然係特價啫，唔係好差嘅喎。咁嗱，睇見呢度啦，10蚊4個嘅雲南粟米，我見到同我哋平時見到嘅差唔多啦嚇。嗰個蓮藕要賣緊5蚊一斤，湖北嘅。有一啲冇泥嘅紅蘿蔔啦、栗子啦，18蚊斤嘅，15蚊斤都有。個區域咧就全部都係賣菜嘅，蔬菜啊、豆類啊，即係總之就係煮飯食嗰啲啦嚇。菜又真係唔平啊！菜就唔算話好平啦嚇，直情唔平啊嚇。
價錢都冇寫啊，寫得係啊，寫得出嚟都6、7蚊，冇寫嗰啲。哦，係啊，黃皮嗰啲1、2蚊嗰啲係見唔到咩6毫子咩話蘿蔔嗰啲嗱，我終於見到白蘿蔔啦嚇，我睇唔到價錢，咁咪唔寫咯，係咪先？冇冬瓜啦2蚊嗱，2蚊算係咁啦嚇，算係咁噶啦，已經係寧夏芥蘭5蚊半，都係嗰句啦，真係擺得好市正、好精神嘅啲菜，同埋菜呢樣嘢好得意㗎。你如果係好岩岩巉巉咧，翻去就摘咗一半走嘅話，咁其實賣平都冇用嘅。呢啲睇上去咧，應該可食率就好高。不過而家啲菜大多數都係咁嘅咧，即係佢老細會整到好企理、好靚，翻去洗洗咁啊食得嗰種嘅。哇！仲有咩啊？仲寫繁體字係喎，東北粉茄啊，番茄啊有丁嗰種啊，5蚊一斤喎。有馬蹄野生嘅22蚊一斤。我又見到皇帝柑啦，3蚊半一斤。水果平，係啊，水果真平。嗱，百香果11都合理啦嚇，同埋平得嚟咧，佢仲有好多種類嘅。呢個大紅柿10蚊10個，即係1蚊一個，咁大隻啊！水果真平，水果真平，蔬菜就貴啲。茨橙啊，江西茨橙啊，甜過初戀啊，7蚊一斤。我哋嗰邊賣好似都要2個幾啊，我唔係好記得，但冇咁靚咯。嗱，呢度又有寫價錢啊，扁豆同埋好多蔬菜種類咧，同我哋廣州唔同，因為始終可能深圳啊呢度外地人真係多啲㗎，即係講普通話嘅多啲嘅，咁所以咧似我哋廣府人啊，好中意食嗰啲菜咧，有時候見唔到，但係又會多咗啲我哋成日見唔到，我哋成日見到嗰啲菜咯。又有粟米啦，10蚊3條，合理啊！我哋見過走鬼檔咧，5蚊3條。哦，又見到啦，5蚊一包，自己執好過，係慢慢揸。我哋嗰陣時係8蚊係8蚊一斤啊嘛，個老細仲要唔理我哋，自己走埋去稱，好搞笑。見到3蚊嘅番茄啦，有時3蚊半、3蚊都見過嘅。苦瓜2蚊半，係啊，呢度可以買得過。不過女唔中意食苦瓜，絲瓜冇必要啦嘛，喺度買翻去。水瓜買得過啦，老婆。又有明碼實價，好啊！嗱，大家再睇下付款嗰度啊，咁咧佢係有左邊藍色，右邊微信嘅。咁廣州嗰啲我唔講啦，嚟到呢度喺呢度，我哋一掃完咧係會見到係阿老細個自己嘅名嚟，而唔係乜乜乜乜公司嘅。呢啲咧就只能係用裏邊嘅錢包裏邊嘅錢啦，就唔可以用銀行卡、信用卡，又或者係花唄啊嗰啲預先消費嘅。4蚊7，我哋買咗幾隻水瓜。買菜買到深圳。哦，唔好意思，我搞錯，係可以用呢個預先消費嘅花唄嘅4蚊7。然之後可能阿老細識做生意，自己開通埋呢個功能都唔出奇嚇。行下又有啲嘢買得過係嘛？嗱，1蚊半嘅紅蘿蔔啊，蘿蔔個半啊，邊度啊？增城啊！我哋嚟呢度買增城蘿蔔啊，買啦個嘅白蘿蔔，佢係細嚿嗰種嚟嘅喎。有泥先，仲要係，咪買咯。增城紅蘿蔔，買啊，係啊。嗰幾檔大，一睇就知貴嗰幾檔，我唔識都覺得貴。後邊呢幾檔慢慢望啊，冇寫價錢唔講，嗰啲我哋基本上唔睇嘅，除非好熟咯，嗰啲檔口咯。成日買啊，買開買熟啊，龍津路啊嗰啲咯。如果唔係冇寫價錢，基本上問都唔問嘅。我哋係有寫價錢就過去睇下。而喺路行嗰度仲有地下又夠乾淨，
又唔會話有啲積水啊，咁啊少量垃圾總會有嘅，同埋都係會有人踩電動自行車入嚟嘅。所以各位觀眾，如果你哋唔係喺廣州啊、深圳住過嘅話咧，嚟到呢度就真係要注意下啦。買雞蛋啊，買咯，冇所謂㗎，有揸車係咪先？而家天氣又唔熱，熱都話怕啫，唔熱嗱係咪？有車入嚟啊！對面就有和牛賣添，哇！或者係燒臘啦、燒鵝，睇下咩價錢？清遠土雞38，唔知啊，我睇唔到，應該一斤係啊，嗰度寫一斤，原價48，而家38，有咩人一隻啊？鳳中鳳，嚇死人啊！好啊好啊好啊！咁再嚟仲有脆皮燒鴨，而家20，咁都合理啊價錢嚇。啲市場一定會揾得到嘅拉腸粉，呢度都係有嘅。又或者琳琅滿目嘅燒鵝啦，哇一隻隻擺滿。燒鴨嗰度寫住20蚊一斤，清遠雞68蚊一隻。又或者咧嚟呢度買餸買到買多咗喎，咁點辦咧？就可以喺度買個拉車仔嘅啊。咁我哋打算落1樓嘅，但係都揾唔到邊度坐 lift 啊！我哋只能沿住前邊歡迎再次光臨行啦嚇，係啦，係落去行下啦。我哋咧啱啱去完2樓，1樓都仲未行，依家落1樓行下。同埋雨勢感覺上好似細咗啦，好多人都唔使開遮。度就係1樓啦，賣冰鮮魚嘅，又有裏邊係賣肉嘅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就可能真係始終賣魚啊。咁啊地面係有多少濕滑嘅。哇！全部都係冰鮮魚，咁啊同廣州其實差唔多嘅啫嚇，都係要用呢啲咁樣嘅燈打住佢嚟賣嘅。因為仲有2個月啫，嚇佢哋就要用白燈㗎啦。呢度啊賣大閘蟹，睇嚟最多人喎嚇，望住咁樣嘅喎，老細現場捆可以帶得過關㗎嘛，因為8蚊8塊8塊啊，一隻開好，50塊這種啦，20，呢個20，呢個50，點食啊？攞翻屋企食？定係中午加工啊？你唔知嗰度有冇？唔係，你可以啊，攞啲水咁得唔得？可以。你係想要大定細咧？其實呢隻好食啊，太大唔好食啊。唔係話有幾多錢，我覺得呢隻反而仲好食。可不可以打包那個冰下去了？可以啊。哦，我呢隻。係啊，我覺得呢隻太大其實唔好食嘅。我要大㗎，老婆決定話要大嘅，咁啊佢話事。我哋揀啲大生蠔，點樣食啊？中午嗰陣食啊，梗係。有陣時係你自己煮啊。50蚊一斤，哦。蠔肉嚟啊，開好晒嘅蠔肉嚟嘅。靚喎。老細咧就喺度努力咁開緊蠔啦。加啲冰落去。老細又幫我哋加少少冰，咁咧就唔使驚。係啦。幾好服務喎，包好晒咁嘅喎。係啊。幾俾錢啊？完錢又想買花甲王係嘛？這種呢？蝦餃呢？12，嗰個幾錢啊？花甲王28，呢個12。呢隻不嬲都貴嘅。係，好正常嘅，咁新鮮，喐嘅，睇住佢喐嘅。沙㗎，殼啊。哦，呢隻就殼啊，厚啲。但係呢隻就新鮮，呢隻都好。係。好多人煮意粉好食。煮意粉。潮汕人啊，佢哋係會食薄殼。我哋咧喺廣州真係見得好少嘅，喺嗰度又有啦，炒薄殼。隔離咧仲插住嗰幾條，應該我估係金不換。咁啊，我哋係繼續買啦。嚟到呢個區域咧，呢邊賣豬肉嘅，應該冇理由會嚟到呢度買豬肉啦吧？再嚟啊，一樣係會有呢種咧，自己靜雞雞攞出嚟嘅嚇。嗱，講廣東話㗎噃嚇。呢邊啊繼續係賣水產、賣蝦、賣蟹嘅。你真係似啊！通常賣水產市場都係咁嘅啦。哇咩啊？唔知幾錢啊？問咯。正如先頭所講咧，呢度除咗肉類以外咧，其實仲有鮮花賣嘅喺呢個方行區咧。先頭我哋揸車經過，好似就係經過呢個區域啦。係啊，
下邊就係咁啦，賣金魚嘅又有啦，能夠與之匹敵。我講廣州清河市場即係種類有咁多，有咁大，仲可以揸埋車入去嘅咧，我就係諗到清河市場。清河就大啲。清河。因為佢哋需要起2層。係啦。地夠多。即係番禺我講緊嘅。大區咁係啊。其實應該西朗都大過佢，不過西朗有好多區域我哋去唔到咁解嘅啫。去唔到，即係如果計佔地佔地大過嘅，但係咧呢度有3層樓高，我哋淨係行咗2層，3樓其實係停車嘅。OK， 咁我哋就該買齊，因為呢個實在太重，拎唔到咁多。接落嚟我哋依家已經停咗雨啦，我哋會去充電嘅攞架車去充電嘅，因為如果唔充電係唔夠里程翻廣州。充完電之後就去食午餐，咁而家10點啫，未免太早啦。充完電之後去食午餐，大概應該去翻去寶安嗰邊食嘅。咪就係保溫箱啊！嗱，點解我哋成日買嘢啊？可以買肉都唔怕㗎。第2日啦，已經係冰㗎，入邊嗰啲水仲。嗰啲水係仲結冰定係點啊？結冰啊！仲係結住冰。係啊！第2日啦喎，依家。喂，臘腸唔得啊，濕啊！我臘腸要攞翻出嚟啊，費事呢個臘味搞到濕鬼晒。我呢個唔放入去啦。嗱，咁樣冚住佢，不過會死啫。前方路段限速30。我哋咧終於嚟咗呢度充電啦，係 BP 石油公司做嘅充電站嚟嘅。咁咧前邊係有一個福地隔離呢度咧就係蔚來換電嘅地方啦。只可惜先頭我哋買菜嗰度咧係冇嗰個充電樁啊，係停止咗使用啊。咁啊冇辦法啦嚇。呢度充電咧都唔平啊，1幾1度電嘅。我哋就去充電啦，嚟咗一個唔知咩地方啊嚇！其實都係福田區嚟嘅，咁附近都冇乜嘢行啊，咩麥當勞啊、商場都冇啊，咁啊純粹喺附近行下逛下就算啦。就叫香梅北環線橋，呢度咧過去就係香蜜湖同埋寶安機場，就係咁啦。係我哋嘅寶安機場啦，我哋啲行李仲喺酒店未執，咁去寶安機場嘅方向係翻廣州嘅，我哋冇理由去完寶安機場食完嘢再翻酒店再走啊，咁樣係不是太適合嘅。咁所以依家就附近行，大概30分鐘到。我見到對面好多高樓大廈，咁其實都想同大家睇下樓價嘅，但係就不是太方便咁所以只能作罷啦。深圳啲樓價都係唔平啊！琴晚我哋睇幾錢話8萬幾蚊，我哋住嗰度附近9萬咁滯。差唔多係呢個價啦，平亦都冇平得去邊㗎啦，冇乜可能行下啦嚇。喺深圳呢度咧揸咗呢段時間車，都覺得幾方便嘅揸車。有啲邏輯就肯定係同廣州唔同㗎啦，咁好明顯啊，肯定㗎啦，每個城市都會有唔同嘅。電動自行車就冇咁喪咯都有，唔係冇咁喪咯。廣州咧，佢係第一管理冇咁規範，第二因為廣州呢度窄好多㗎。譬如好似我哋而家後邊行緊呢啲路咁咧，佢電動自行車佢係唔敢行嘅。喺度咁快你唔掂啊！廣州係咁嘅，咩新光啊嗰啲咧，佢照行啊。新光快速嘅番禺嗰個啊，又或者廣園快嗰啲咧，坐底都行60㗎，唔塞車80㗎嘛，佢都係咁行嘅。喺呢度呢啲咧，我哋就暫時未見到，就算有都係好少。可能罰得好重㗎。亦都係。廣州咧就基本不罰嘅嚇。經過差唔多個幾鐘頭嘅車程啊，我哋嚟到寶安呢度嘅海鮮美食廣場，就加工海鮮啦。我哋咧啱先咧咪喺福田嗰個市場嗰度買咗啲蟹同埋生蠔嘅。
保鮮住拎到過嚟。咁咧就我哋喺網上邊咧聽到有不少唔同嘅睇法對於呢度，咁啊所以咧我哋咁做嘅啫嚇。見呢度都係大嘅，琳琅滿目擺滿，但係今日係一個星期六嚟嘅，咁啊可能因為近機場啊比較遠，唔近關口，咁所以咧就客人冇先頭市場咁多人啦嚇。咁我諗大家都聽得明啦吧嚇，一定要買定過嚟。特價生蠔8蚊隻，逐隻呢啲好喎，係嘛？呢啲真係貴。係啊，呢度係好多生蠔食嘅，我知道。咁啊，再加埋而家咧就係食大閘蟹嘅好季節。咁啊，海鮮市場我哋就一眼望晒咁大啦。哦，唔係，都仲有好多嗱，1號海鮮美食廣場呢度係咪美食廣場啊？正前方呢度。與此同時咧，喺呢度係好多人係會拉客嘅嚇，譬如好似前邊咁樣叫你去邊度食海鮮咁嘅咯。大家要分清楚啦。市場咧，我哋一眼望晒係咁多啦。都有客嘅，同埋仲有個問題就係可能真係我哋嚟得晏咯，開嘅喎。我哋都係嚟探險啊，踩下點啊，探下路嘅啫，就唔知係點啊，真唔知係點嘅。好彩啱先，我哋買咗海鮮啫。好彩啱先買咗咁多啫。咁我哋其實係知嘅，而且咧喺呢度係我哋翻去屋企嘅路上嚇。如果大家翻到嚟嘅話，有得選擇，都係喺翻先頭我哋福田嗰個市場嗰度買咁就得㗎啦。海鮮市場就係咁樣樣啦嚇。星期六添咯喎。見到有佳記海鮮，指住喺嗰度上邊，又有三文魚，又有乾貨海味、汕尾鴿子地名嚟嘅咁咯，都唔算嘅。我哋嚟到食飯呢度啦，嗱呢個叫做潮城漁港咁啊！我哋縱觀咁多個餐廳，呢度最光猛嘅。鮮嘅價格係咁嘅，如果最普通嘅做法咧，就18蚊一斤，25一斤。咁然之後咧就有特別嘅做法，再加錢咁咯。我睇下我哋仲會再加多一味餸嘅，都睇下價錢啦嚇。金線蓮肉汁湯38蚊位，一啲燒鵝啊雞應該都不必啦吧嚇。呢啲跳過啊，乳鴿52蚊一隻。至於呢邊咧就海鮮刺身都跳過唔睇啦脆皮牛腩呢100，腐竹係啊，仲有小炒王幾過癮喎，多嘢食喎。如此仲有牛肋排，話價錢都咁可能好靚啦嚇。呢啲都唔係我哋最愛啦。翻過嚟呢邊啊，我哋要揀嘅餸就喺呢度，揀多一味蔬菜嘅酸菜魚咩主食要。又炒牛河啊，不如要個炒飯，話炒飯瑤柱蛋白。呢個瑤柱呢個98就瑤柱蛋白咧，因為炒牛河其實差唔多，我寧願一樣都係48，我寧願瑤柱蛋白炒，係啊，好食好多。係啊，一樣價錢。咁啊，蔬菜要唔要啊？蔬菜就大概都係呢啲價錢啊，上湯娃娃菜啊。係啊。上湯娃娃菜啊，番薯葉咁咯，好唔好啊？冇所謂。係啊。菜心琴日食過，包半打，包唔好。咁你咪蒸勝瓜咯。啊，蒸勝瓜好，不如蒸勝瓜算。係啊，你加個白飯咁就係啦。乜鬼飯？白飯。又炒飯。炒飯，好，真係快啊嚇！蟹就已經送咗上嚟，就係我哋先頭買嘅蟹，用咗幾多錢咧？就係57蚊。係。2隻。應該係平。咁啊，加工費咧就咁嘅。阿老闆娘話：都冇所謂，你話幾斤係幾斤啦，咁啊25蚊咯。酥炸生蠔酥炸生蠔，因為用酥炸，所以咧就再加生蠔嚇，睇下有冇高。有高啊！嗱呢度呢啲咪高咯，係咪？幾多高喎？同埋睇下啲肉實唔實正啊！因為蟹唔係人哋店家呢度嘅嚇，蟹係買嘅都 OK 啊。睇下啲肉係嘛？爆肉呢個我係最滿意嘅，哇！老婆喺度講緊，已經喺度講緊啦，話買得幾好，同埋佢哋呢度係有提供公筷嘅，成台都係筷子。
等我試下最精華呢一嚿先。呢一嚿唔會一汪水啊！食蟹呢樣嘢咧，講季節，而家嘅季節應該就可以。再遲少少可能都仲會好啲，持續一段時間。但係依家咧已經夠日子，隻蟹57蚊，即是話平均一隻30蚊都唔使。咁大隻蟹，仲要隔離嗰隻仲平啲，但係就應該都唔會差得去邊。唔啱咧，你又覺得嗰啲老細永遠都係呃緊你嘅，冇計。係啊，你唔好以為你叫佢邊度揾隻蟹俾你啊？係嘛？季節唔啱，入邊冇肉嘅。哇！係啊，呢個好肉啊！咁同埋呢度炒得咧就都夠味，係夠味，但係你要配合其他餸菜會更好咩？行咗啲咁多，如果係用我哋嘅標準就用我嘅標準啊！哇！裏邊多肉，係啊，咁嘅價錢喎，要考慮埋啊幾貴，我哋都食過啦。蟹我講點啊？冇嗰邊咁平。冇嗰邊咁平。所以咧就，因為咧呢個價錢咧，係真係好平。嗱，我哋再講清楚咩回事先嚇。心目中有一個價。呢啲蟹係我哋喺今朝早福田市場度買嘅，大家睇見嗰度咁熱鬧，就知道其實應該唔會太揾笨。係嗰邊真係係啦，平好多。至於點解喺嗰邊買咧，就係因為其實我喺社交平台已經知道㗎啦。呢邊咧係會比較蝦人買嘅。貴啊！呢邊啊，講到咁白嘅佢已經我都忍住啦。各種説法都有，好多唔同嘅説法都有。講呢度，講而家呢度。咁點解我哋嚟呢度食咧？就係第一，我哋唔想全部圍住喺晒福田嗰3個地鐵站行下。我哋其一，其二呢度翻屋企方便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呢度就係我哋翻屋企嘅路上嚟嘅。咁啊，我哋啱先揸車嚟都40分鐘啦，係咪？呢又慳翻40分鐘行高速。喺呢度再翻去我哋屋企咧，大概仲需要幾耐？仲需要幾多時間嘅時候咧？炸生蠔都嚟咗啦。至於喺呢度我哋揸車翻到去屋企，譬如花園酒店咁啊，仲要2個鐘。咁如果我哋再去布吉，係咪叫布吉啊？東面就往東面少少咧，咁啊翻屋企咧就好麻煩啦。生蠔未計加工費，買係用咗41蚊嘅。東莞嘅。係最初我哋係翻去東莞大嶺山嗰邊食燒鵝嘅。後尾又不能食海鮮。後尾喺度咧玩得夠盡興咁樣。如果係要翻東莞咧，我哋今朝一早食完嗰個自助早餐咧，就要走啦，就去唔到呢個市場嘅，就食唔到咁靚嘅蟹嘅。呢個蟹抵買抵食。我覺得嗰個市場上邊都有㗎。應該有嘅。但係就嗰時仲係朝頭早啊。係當時又太早，同埋個市場咧，真係有一樣嘢最唔好咧，係充電。我發覺咧，深圳呢邊啲充電樁可能我哋唔係好熟悉啊，都幾難揾嘅。咁我估咧，佢因為好多都係私人做啊，廣州咧好多咧都係咩南方電網嗰啲做啊，佢有任務㗎，廣州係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會比較容易揾。咁啊，當然仲有原因就係我哋比較熟廣州啦。嗱，喺仲食緊蟹嘅時候咧，我啊想趁熱試下個生蠔啦。佢係咁樣嘅做法嘅。呢一個做法係喺原來嘅基礎上再加多18蚊嘅，即係25蚊一斤嘅前提下，再加多。咁咧啱先過證咧，老細直頭唔過證，佢話你幾多就幾多。咁其實佢心中有數咧，唔通你話得3兩佢計數咩？呢度按我哋佢話係按1斤8嚟收錢，即係25乘1.8，呢個就再加多18蚊，係18蚊好唔好食咧？個蠔就梗係好食啦。佢咁樣煮好唔好食咧？亦都好好食。至於我咧，繼續食埋個蟹先啦。多肉啊，同埋佢都冇走過油喎。有少少，好少蟹腳咧，蟹鉗啊，已經俾我拆開咗啦。係嘛？多唔多肉？多肉㗎。咁啊，拆得比較碎嘅，只不過係呢個時候食蟹真係唔錯。可能接落嚟都繼續會食嘅。啲生蠔我哋買嗰時都幾大隻啊。係，咁啊肯定唔會縮水啊。嗱，呢個做法好。呢個做法好，老婆喺度講緊。如果薑葱或者有啲辣細有少少辣㗎啦，佢有嗰啲辣椒粉喺上邊，係。
幾難。哦，拆緊啲蟹肉出嚟，都幾謹慎。技術不是太好。哇！俾我拆到爛晒啦隻蟹。我都有諗過到嚟呢邊睇下啲蝦得唔得，得就再可能再買啲嘅。即係你唔好全部都唔買得㗎嘛。但係睇見個價錢都唔敢再睇啦。譬如好似啱先一隻嗰啲生蠔咧，幾錢話100蚊一隻啊？都唔睇咩 size 啊。咪生蠔正常。生蠔仲算可以，係嘛？喺嗰邊都要8蚊。哦。蠔肉先平啫嘛。係啊，係我哋係因為買蠔肉㗎。呢度目測都有1、2、3、4、5、6，都有10幾隻㗎。我都唔記得數啲蠔添。我食咗1隻，老婆食咗2隻。咁即係呢度係5隻，呢度1、2、3，呢度有5隻，咁就13隻咯，13隻。俾錢嘅時候咧，我仲喺度諗啊！我當時唔記得俾錢，唔係唔記得，我係諗41，我聽到點解好似係咪個老細講咗隔離嗰個啊咁樣嘅？咁啊跟住多次確認41，係啊41有10幾隻。鋪滿呢啲辣粉係嘛？啲脆漿咧又用得幾好，唔會死實實。葱炒咪一齊咁咪係咯。薑葱炒佢會縮水。哦，呢種做法就唔縮水。佢會變到水掉掉，所以我點解話要咁樣做咧？係有道理。哇！好大碟。哇！瑤柱蛋白炒飯勁啊！係啊，因為味道都可以。48蚊啫喎。佢冇揀錯。係啊。好似係就係佢依家就比較大。好過同樣價錢揀炒牛河，炒牛河使乜啫？係咪啫？因為停啲車都比較好。係。因為老細肯定坐房嘅，我哋。係。冇錯啦，最初咧佢叫我哋坐房，諗下都係梗係坐廳。房就一樣收費，不過我哋唔係好中意坐房。哇！你睇下嗰啲乾魚柱炸過嘅，就係咁樣啦。潮州。呢啲潮汕漁港冇理由會係粵西風味啊，係嘛？斷估。佢哋更加識做嗰啲依山嗰啲，都係嗰啲。好香，好香。又夠鮮味，飯粒又夠乾。炒牛河啊！係啊，好過炒牛河。嗱，飯粒夠乾身，又夠香。咁然之後咧，蛋白落咗蛋白冇蛋黃又夠滑。大家一個提議，咁啊，大家睇到呢條影片嘅時候，應該係今日星期6，應該係星期日嚟嘅。咁咧，你哋係時候要可以計劃下，我講香港觀眾啊，真係翻嚟福田揾啲海鮮食下。大閘蟹而家正當造，今年大閘蟹好平。咁啊，去呢個市場啊，即係我哋今朝福田市場嘅交通路線啦。皇崗口岸地鐵站揸車嘅話係17或18分鐘。咁啊，如果係公交地鐵嘅話咧，就要轉線嘅嚇，7號線轉9號線。咁啊，總用時係36分鐘嚇。咁2蚊啊，3蚊嘅啫啊，只要3蚊坐9個站。咁應該福田高鐵站過去會方便啲吧？查埋先。係喎，福田站都係要轉2次地鐵啊。係啊，30分鐘，咁都合理啦。深圳啲地鐵咁遠啊，有機場何必有啊？唔係講嚟呢度，係講去嗰個。福田海鮮市場嗰度，福田農產品批發市場啊，佢個名就叫做咁啊。最近嘅地鐵站咧就叫做梅景。咁點解甩甩咳咳？其實我真係唔記得人哋啲地鐵站名啦。仲食緊炒飯嘅時候咧，呢個又倒埋啦。咁啊，上邊有啲炸過嘅蒜蓉，呢啲唔好。絲瓜咧切晒個邊，唔係水瓜添嘛，仲要。因為佢哋應該係會叫絲瓜。哦，即係唔同地方嘅叫法。我哋係叫水瓜。咁啊，但係好熱嘅，通常呢一味餸啱蒸出嚟，等一等先，唔好心急。嗱，去嗰個市場買啲餸翻落香港都得嘅，有啲牛肉又可以幫你灼翻熟佢。一盤盤，我最尾你行咗去，我見到嗰啲切好晒，即係嗰啲牛火鍋咁一盤盤，哇！唔知可唔可以去香港？真係唔知。切片牛肉唔得，新鮮牛肉成嚿嘅話，你灼熟咗，灼佢就得㗎。熟就冇意思啦。係啊，咁樣。嗱，佢終於咧夾到個勝瓜，我哋都叫勝瓜啦。我食緊蒜蓉生蠔。食緊蒜蓉生蠔，哇！真係好滑喎！
哇！真係我哋買嗰啲咪喎，呢只咯，今日買嘅。我喺市場買嗰啲係只不過有啲人北方咧好多時都叫勝瓜、絲瓜。就係呢個，做嘅證實咗係水瓜嚟嘅，但係咧做法同絲瓜，即係我哋廣州人會叫勝瓜的東西咧，你攞咗我做法係一樣嘅。哦，係喎，冇所謂啦。佢諗住咩啊？其實都唔係好滑，因為我咁好筷子工啊，都搞好耐。意我係個生蠔，我最滿意就係個生蠔。蟹咧就時候要咁整先好食。係啦，一定係要咁整，俾多啲錢都要啱。食多隻，剩低留翻俾個女啦要。又唔多油喎，唔算好辣，冇錯。同以往一樣，我哋今日就翻廣州，所以咧喺旅程回程之前嗰餐咧，都係食得豐盛啲嘅啊。好脆，中間咧又爆汁會亂嘅。最遺憾咧就係買少咗，可以再買多啲。咁嘅價錢真係嘅。咁我諗住。而且蠔咧，佢係開咗，你係睇見佢咩樣噶嘛？蟹仲話可能一打開又唔得嘅，好差嘅咁都冇計啊，係嘛？蠔你係睇住佢得噶嘛。不過咧，試試下啦，夠啊。我話繼續食炒飯。我哋又食飽飽，最終埋單。餐廳我講呢度係要俾170蚊嘅，咁連埋買海鮮嗰度大概係80蚊到，咁啊250蚊啦250蚊270啦。但係咧都仲好多打包，因為要攞啲翻去俾個女食嘅。咁啊，深圳2日之旅亦都到此結束。好期待嘅下一次。街唔知啲咩啊？特色街嗰度睇下啦。前邊仲寫住特色街，咪啱先嗰個經過嗰度咯。邊度啊？即係呢個入口嚟噶嘛？呢個入口寫住特色街啊嘛。都係福田嗰度好玩好多。呢邊就好似即係有一種咧機場啊、廣州啊、白雲區嗰種感覺嘅，有嗰種感覺嘅，冇乜高樓大廈。車就停咗好多，遊客唔多。我哋目測嘅成個餐廳，因為我哋嚟一次啊嚇，計埋我哋3台客咯。裏邊仲有嘅，一入去就叫老細邊間房啊咁，仲要我入緊去隔離仲有個宋總添，係啊，我最記得嘅。宋總咁，我以為叫我宋總，唔通我樣生似宋總咁啊？梗唔係啦嚇。裏邊好多嗰啲客人食飯嘅。都有香港車牌，哇！真係好多。我哋嚟到呢2日咧，尤其福田啦，我講福田啦，見到黃色車牌仲多過見粵 A 啊，粵 A 貨車就好多啊。但係如果好似我哋私家車咧，我印象中就冇見過啦嚇。係喎，呢度又有個市場嘅喎，不如既然係咁，睇埋佢啦，係。呢度叫做福永海鮮市場，入去睇下咩價錢。咁但係如果咁計，幾朝頭坐得都舒服啦。後邊都有咩？差唔多啊，個個都收晒工。啱先嗰度啊，光猛啲。係啦，味道應該好啲嘅。係啊，味道好啲。其他幾個餸都係真係好好。呢啲起碼睇上去冇咁光鮮啦。咩啊？哦，咁樣嘅喎，市場入口係啊，係啊，又有海鮮加工。哦，呢度有寫嘅，20蚊一斤，跟住。酥炸另加28，哦，芝士伊麵貢，我哋過嚟睇睇食飽咗，係咯，下次幾好啊，幾好啊，幾光猛，好啊好啊，下次可以嚟。係。啱先我哋去嗰個市場嗰個餐廳又好似幾好喎，又夠光猛，又其他菜式又好食，又唔算話好勁貴嗰種。哦，至於呢度又見到有大閘蟹啦。